呢一刻我唔係我自己，快啲做埋啲家務先，要快啲摺咗啲衫，陣間要出去咯。呢個係細仔嘅，呢個係阿二女嘅，呢個係大仔嘅。哇，真係大得快，又要再買啦啲衫。有冇人送俾我呢？我都好想出去做返嘢，幫補下屋企，但係佢哋仲咁細，點放得低呢？唉，夠鐘啦，我要去接仔啦。我哋身邊有好多婦女為咗照顧有需要嘅家庭成員，佢哋冇辦法投身喺社會裏邊工作，佢哋大多數都係社會嘅基層，鼓勵大家多關注關心佢哋嘅需要，與佢哋同行。請大家支持愛心工程嘅地味 cosplay。